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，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。BB 開始食固體食物咯喎，喺呢個階段呢，好需要補充鐵質，同埋亦都好需要開始學自己食嘢㗎。所以今日呢，我會介紹7種嘅高鐵嘅 BB 嘅手指食物，咁係俾大家嘅。不管你嘅 BB 係用傳統食糊仔嘅方法去俾 BB 食固體啊，定係你係用 BLW Baby Led Weaning 嘅方法係俾 BB 自己食嘢，呢啲嘅手指食物都係適合 BB 㗎。點解好想鼓勵各位媽媽咧，俾 BB 用手食嘢咧，即係用食呢啲嘅 finger foods 啦。因為咧，我見過好多 BB 咧，如果佢哋咧由細咧都係人哋餵佢食嘅。咁咧好多時候咧，佢哋咧對食嘢咧就未必咁有興趣啦。如果 BB 咧可以用自己嘅手去攞食物嚟食嘅話咧，佢嘅樂趣就會大啲。咁咧亦都係培養翻佢中意食嘢嘅。另外咧 ，BB 喺一個加固嘅階段咧，補充翻啲鐵質咧係一個營養嘅重點嚟㗎。點解啊？特別咧係一啲餵全母乳嘅媽媽嚟講咧，嗰個鐵質嘅含量咧已經開始係唔夠俾 BB 㗎啦，反而咧一啲配方嘅奶粉可能咧都會有一啲鐵質係俾緊 BB 嘅。但係咧不管如何咧，其實咧 BB 都應該咧係要多啲選擇一啲含有鐵質嘅食物㗎。咁咧，如果你係選擇呢個BLW Baby Led Weaning 呢個方法去俾 BB 係食固體食物嘅話咧，咁你又特別留意需要補充翻一啲嘅鐵質啦。我哋而家目前特別建議到啦，由6個月開始咧，最好每日咧要有2次嘅高鐵質嘅食物咧係俾 BB 嘅。咁咧6個月大嘅 BB 咧，未必有牙㗎，好多時候咧冇牙嘅話咧，都應該係要食得到嘅。點樣去做咧？咁就首先咧呢一啲嘅手指食物咧，一定要夠腍啦，同埋呢個形狀咧又唔可以話啱啱係會容易卡住嘅喉嚨㗎。咁好似譬如簡單嚟講提子咧㗎啦。至於 BLW 咧，咁我喺另外一個 video 都講過，咁大家可以去參考下。第一種嘅 BB 手指食物咧就係炒蛋啦。由於雞蛋黃咧係含有好豐富嘅鐵質啦，同時間咧會有一啲嘅 choline 啦、膽固醇啦，對 BB 咧嘅腦部發展係好有幫助㗎。咁亦都補充翻一啲嘅鐵質。以往咧 BB 加固咧個建議咧就係話蛋白咧應該留待1歲之後咧先至俾 BB 嘅，係希望減低佢嗰個致敏嘅風險啦。但係咧咁多年嚟嘅研究咧已經完全推翻咗呢一個嘅講法啦。一啲比較容易致敏嘅食物啦，好似譬如雞蛋白啊，其實反而咧就係盡早喺6個月之後咧可以咧開始俾 BB 係接觸，反而咧係會減低佢將來咧有呢個敏感嘅機會㗎。咁咧嗰啲炒蛋咧就好簡單，好似平時大家整炒蛋咁樣樣，咁只不過咧係唔使加調味料啦。咁咧可以揾一啲嘅易潔鑊啦，咁加少量嘅油咧去煮都得嘅。第二種嘅高鐵嘅 BB 手指食物咧就係牛肉啦。咁咧我會建議咧大家可以咧係用碎牛肉啦，咁咧就係整一啲mini burger，即係一啲漢堡扒，咁就俾 BB 咧就咁攞住嚟食嘅。咁因為咧牛肉咧係一種好豐富鐵質嘅食物啦，咁咧所以咧補充鐵質就最好㗎啦。用碎牛肉一定要整到佢全熟先可以俾 BB 啦。咁煎好咗咧，咁 BB 咧就咁攞手咧擺喺口裏邊食就得㗎啦。第3種嘅 BB 手指食物又同時係高鐵質嘅咧，就係豆腐啦。呢種同樣地都係一種高蛋白質嘅食物啦。咁原來豆腐咧都係一個鐵質嘅來源嚟嘅。豆腐當然要揀一啲硬嘅豆腐啦，甚至係一啲嘅豆乾啦，可以係蒸熟佢，咁之後切長條，咁就俾 BB 就咁攞嚟食㗎啦。介紹咗3種高蛋白高鐵質嘅手指食物，唔知你又俾個 BB 食啲咩嘅 finger foods 啦？歡迎你喺下邊嘅 comment 留言俾我啊！好，我哋嚟到第4種嘅 BB 手指食物啦。咁啊，介紹一種蔬菜嘅手指食物俾大家啦，就係西蘭花菜框啦。西蘭花咧係蔬菜之中咧嘅鐵質咧係比較係高一啲㗎。咁咧市面上咧會有一啲幼啲嘅
梗嘅西蘭花啦。咁但係如果買唔到嘅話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就咁將平時我哋食開嘅西蘭花，咁咧就將佢個梗咧切條之後咧烚熟咧，就可以俾 BB 食㗎啦。大家唔好覺得哇 BB 就咁攞住菜咧咁樣去食，其實咧 BB 咧係佢嘅冇一種前設咧係覺得有啲咩嘅食物係好食唔好食㗎。咁所以咧一啲呢啲咁天然嘅蔬菜啊，好多 BB 咧都係食到津津有味㗎。下一個蔬菜嘅手指食物咧就係番薯啦。咁不管係黃心嘅番薯啦，定係紫心嘅番薯咧，番薯咧係比起第二啲嘅根莖類嘅蔬菜咧係略為高鐵質㗎。咁咧同埋番薯咧入口係好甜啦，咁咧 BB 一般都會好中意。佢係含有好豐富嘅抗氧化物質啦，好似譬如黃心番薯含有好多嘅胡蘿蔔素啦，咁對 BB 嘅視力啊、抵抗力啊都會係有幫助啦。咁而紫心嘅番薯咧，對 BB 咧嘅同人哋嘅花青素咧，亦都 BB 嘅眼睛亦都係好好㗎。咁介紹咗蛋白質同埋蔬菜啦，咁咧係時候介紹一啲嘅穀類俾大家。咁下一種介紹俾大家咧，可以俾 BB 咧做手指食物咧，就係意粉類嘅螺絲粉啦。其實咧就唔單止係螺絲粉嘅，長通粉啊或者貝殼粉啊，其實都可以俾 BB 嘗試嘅。不過咧意粉之中咧螺絲粉啦，其實係可以係有唔同嘅顏色啦。咁而嗰啲色素好多時候咧都係嚟自天然嘅食物色素，譬如好似紅色嘅就係嚟自胡蘿蔔素啊，綠色嘅可能係嚟自菠菜嗰種綠色嘅色素啊，咁好多都係天然嘅。咁同埋咧穀類之中咧，咁可以不妨俾 BB 試下嘅。咁將呢啲嘅螺絲粉咧，就係將佢烚熟咗佢，咁咧烚到腍啦，咁咧擺喺個碟嗰度，咁咧就等 BB 咧就手就咁攞住嚟食，咁就係得㗎啦。最好有唔同嘅顏色咧，都會吸引到 BB 係想食㗎。第7種嘅 BB 手指食物咧，就係一啲嘅多士啦，可以係去邊啦。咁咧，同埋係最緊要烘咗啦，咁等 BB 咧可以就咁攞住嚟食啦。而當 BB 咧，如果係接受到個白麵包之後咧，其實咧亦都不妨咧就可以下一步咧就俾佢試下一啲嘅麥包，甚至咧佢接受咗之後咧，咁啊再俾佢試下一啲嘅多穀包嘅。咁呢啲咧係慢慢增加咧 BB 嗰個一啲食固體食物嗰個種類啊。嗱，呢啲多穀類咧嘅食物咧，亦都會係營養豐富一啲，當中鐵質咧絕對咧會係比白麵包咧係高一啲㗎。咁可唔可以搽啲嘢落啲麵包嗰度啊？咁可以嘅，咁可以搽一啲牛油啦，或者一啲植物牛油啦。講到呢一度，如果你中意呢個 video 啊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請你訂閱我嘅營養師媽媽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。